咁我哋好開心可以聽到我一個覺得好欣賞音樂人啊，透過朋友識佢係 T.Jo 啦。你同我哋傾下偈啊。咁 T.Jo 可唔可以可能to start with 去介紹下你自己先啦？咁我個名叫 T.Jo 啦，咁我中文名叫朱文祥。咁 T.Jo 嘅來源呢係我屋企人姓啦，basically。咁我哋係印尼華僑，所以個 T.Jo 其實係豬，但係佢哋個拼音咁同我哋香港串法係真係都爭，豬係 C.H.U 啊嘛。係啊，爭好遠嘅喎都。係，但係你其實諗翻起個發音，其實係 T.J.O.E 係都係喎，都 kind of 都係類似都似咁樣嘅。喎。但係因為佢哋係印尼出世嘅印尼華僑，咁所以個拼音上有唔同。哦，所以個 T.Jo 其實我爸都係叫 T.Jo 咁解。咁你係 T.Jo Junior 喎，可唔可以咁樣？ T.Jo Junior 係。咁你幾時開始接觸音樂或者 dedicate 自己要做吉他手呢一件事㗎？好早都唔係好早嘅，咁我讀完書，我中五嘅啫我，咁之後就冇嘢做，咁我就屋企人就叫我揾個技能學啦，揀咗彈鋼琴嘅，係啦，咁啊學咗2-3年之後，朋友嘅關係就轉咗吉他啦，即係可能搞 band 房啊，咁我又上朋友啲 band 房，咁開始就接觸咗吉他呢樣嘢啦。有冇話點解會覺得我最撚尾要揀吉他 over 呢個鋼琴？定係真係純粹 friend？我覺得都係純粹 friend 嘅原因，真係即係你朋友影響你最大。學鋼琴係我自己嘅選擇，但係因為你鋼琴始終香港好 typical 就係 classical 鋼琴、古典樂，咁都係得你一個自己玩為主咁樣樣。咁出邊識咗啲朋友話夾 band 啊，咁我都唔知咩嚟，咁我就一齊玩嘅時候就有支吉他，咁你攞翻去試下玩啦咁樣樣。你 touch 到少少我繼續想同你傾嘅問題就係啦，你而家我哋就知道你係 jazz 多啦，係咪？咁但係其實你乜嘢 genre 都會。係啊，咁我學吉他啦，咁我香港開始學，跟咗個老師學，咁就佢係一個美國畢業，喺美國一間學校畢業之後翻嚟香港，咁我就受到佢影響，咁我就跟佢學嘅時候我都儲錢，咁我就都去咗同一間學校讀書。其實間學校主要嘅教材並唔係爵士樂嚟嘅。係啊，佢主要嘅教材其實係好多fusion 啊、blues 啊、rock 吉他嘅一間學校嚟。咁jazz 吉他只不過係佢係一個好side 嘅一個 project，即係好 side 嘅一個 class 咁樣樣。咁但係我哋都要接觸嘅。係啊，嗰陣時就開始接觸到 jazz 音樂咯，係。咁你係對 jazz 呢個 genre 特別感興趣，可唔可以咁樣講？係啊，咁去到嗰時接觸到，我覺得喂好正喎。第一件事就覺得好特別啦，第二件事就覺得好 challenging 啦，即係我俾佢嘅一啲好 complex 嘅一啲 chord changes，覺得令到好吸引嘅，即係令到我好想練，即係我係一個好成日練吉他嘅人，即係我好中意好 obsess practicing 嘅人嚟嘅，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可以 spend 一個好長嘅時間去令到我坐低 practice。你最長一日會可以練到幾耐？即係你要 concentrate 呢件事。最高峰時期，如果喺學校入邊嘅話，我覺得係4個鐘。4個鐘。係 focus 嘅4個鐘，係啊。但係我哋通常都會 stay 喺學校全日㗎啦，因為個 campus 就係咧放學之後係24小時嘅 campus，咁通常放學之後就3點半左右，咁我哋就喺學校。去到夜晚10點、11、2點咁樣就翻屋企啦。有時有啲時間 hea 下，出去買下咖啡啊，係個環境，因為其實你根本就係你韞咗喺間房度，你出去第二啲房度，你又見到你同學仔喺度房度練緊，我都係唔好打擾佢啦，我都係翻房練習啦。即係成個讀書嘅氛圍都係咁，練成個環境都係咁嘅時候就係啊。OK，咁你讀完嗰個學校之後，有冇覺得喂你自己個水平或者自己嗰個造詣係真係比你去讀呢個學校之前係高咗好多個分別？啱啱讀完書嘅時候，我會覺得自己叻過人嘅，係有少少即係好似剛畢業之後嗰種
傲氣啊，我嗰種少少喂我叻過你氣焰啊喎，你冇讀過書喎，我係翻嚟我讀過書喎，係嗰種咁樣嘅心態嘅。係咁但係其實你即係讀完書出嚟開始正式工作 as 一個 professional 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其實呢個先係一個學習嘅開始。咁不如我哋講下你香港開始嘅職業生涯先啦。講呢一 part，你係一開始喺香港係做 session 定係？冇啊！開始嘅話我就使咗咁多錢讀書，即係冇錢㗎嘛，咁就好着急要揾工作，咁我就去好多琴行教琴、教吉他，set 到自己個schedule 滿晒，咁就做咗大概2年左右，係啊，咁個收入開始穩定，然後有啲畢業啲同學就翻嚟，有時會 catch up 下，咁開始做一啲 project，我哋自己開始埋堆自己玩彈吉他咁樣樣，咁就開始就同另一個吉他手就做一個吉他 duo 嘅一個 group 咁樣樣。咁我哋就開始 instrumental 嘅，我哋就開始練 jazz 嗰陣時候。哦，OK，係啊，反而嗰陣時先開始練爵士樂嘅。差唔多。另一個階段啦，因為讀書嘅時候其實我都已經開始練緊㗎啦。但係其實即係我哋可能好多觀眾未必好知道咩 exactly 係爵士樂啦。其實你覺得爵士樂即係爵士樂可能有好多係即係 interactive 啊或者 improvise 啊，好多好複雜嘅 chord，邊啲事係令到你覺得哇好正喎？爵士樂嘅吸引就係佢係一個可以好突破傳統嘅一種音樂嚟嘅，我覺得係啊，即係好多人會認為爵士樂佢就係好多swing jazz standard 咁樣樣，咁係嘅，係一個部分，係一個時代嘅一個產物啦。咁其實爵士樂一路咁轉變，其實就你現代嘅人有第二種玩法咁樣樣，咁但係佢源自於都係improvisation 啊，係啊 rhythm 啊呢樣嘢係。所以就好着迷啦，當時候同你係啊，當時候就係。咁但係香港個 scene 嘅時候有冇即係你有冇其實接觸到so called 主流歌手嘅 gig 啊，或者錄音室嗰啲 job，你有冇接觸過呢一個範圍定係？我識一啲朋友，佢係做呢一個範圍嘅。咁我有個好朋友，佢係彈琴，佢都係同我同期讀嗰間學校。咁佢出嚟就係做藍曲咁樣樣，咁一路都做咗好多年咁樣。係啊。但係當時你就冇喺呢個界別度參與住嘅，當時喺香港。冇咁多咯，係啊。因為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入行嘅。係因為其實即係香港個圈或者好多都係啦，有時都係好靠你識監製啊。其實想唔想做呢件事㗎？其實即係話我都想幫啲主流歌手彈下喎，除咗彈啲 instrumental 嘢。都想㗎，因為睇見佢哋賺好多錢。望翻轉頭，你有冇話邊個歌手？我想幫佢編下嘢、彈下嘢。Cookies 好似好紅咁嘛。而家你嚟到英國啦，你幾時嚟英國？介唔介意講一講？即係後尾嚟英國係嚟英國4年半啦已經。初頭係咪都已經嚟到已經覺得喂，一定要繼續樂手呢件事，玩唔好話 professional 先啦，唔係咪 full time 先啦，係一定想喺度繼續喺 music industry 發展。係嘅，原因係因為我淨係識做呢樣嘢，因為我係基本上冇跳出個 comfort zone。in a way 同好多人過嚟就係直頭辭咗份工過嚟，搬去一個全新嘅地方，然後做一份完全同佢之前無關嘅工作。我覺得係佢哋真係跳出咗 comfort zone。係啊，我根本就係做翻一樣嘅嘢，我完全 feel 唔到有咩好多唔同嘅人咯呢度，係啊。即係唔同文化。其實因為音樂其實根本就係世界語言啦。世界語言係啊。你話你香港難揾到入行㗎嘛？你想做 session 但係難揾到啦。咁喺英國其實一個新地方啦，即係好似你咁樣講，需要一個時間去揾啲 connections，揾翻個圈子嘅人。係絕對係有呢個需要嘅，係一個好必須嘅英國。咁當然英國就大好多啦，佢 music scene 即係講緊係全世界第2大，aside of 美國之後，
係我估應該都係啦。唔計大家唔好捉錯處啊！唔計中國或者唔計韓國係 South Korea 講得出嘅名 Oasis、Beatles、 Beatles 啊、Suede 啊、 Sway 啊、嗰啲 Britpop 嘅 classic Blur 嘅啊 Blur 啊係 Gorillaz 啊，係全部都係係啊英國呢個搖籃出嚟啊 Elton John、Adele、 Elton John 啊 Sam Smith、係甚至而家 Ed Sheeran 都英國人嚟啊 Ed Sheeran Ed Sheeran 都英國 George Smith，係即係你數得出你認識嘅國際巨星都喺度出嚟嘅。 ，kind of 係咁變咗係嚟之前，其實都係一個 no-brainer，即係你都唔需要考慮，但係機會就係你一定要點樣樣去認識到人咯，係啦，即係個 connections。你初頭點樣去揾 connections 啊？其實呢度個 connection 我覺得係幾 organic 嘅。香港唔講香港住呢度先，咁呢度咧就好多一啲 jam night 啦，好多 event 啦。咁嗰啲 event 咧其實係你如果知道佢發生咧，你去就得㗎啦。咁然後你就去 focusing 你想做嘅乜嘢，譬如我想做一啲 alternative Radiohead 嘅嘢，咁你咪去多啲同 Radiohead 類似嘅音樂有關嘅一啲 event 或者一啲 shows， 或者我唔係喎，我中意啲 rock 嘢喎，咁你咪去跟翻啲 rock 嘅一啲 shows 咁樣。即係每一個 genre 有佢哋自己嘅 community 嘅，你係咪咁嘅意思？即係佢哋嗰堆人都會聚集喺嗰度噶嘛，即係其實或者係music management booking agent 或者 band 或者會唔會覺得呢度嗰個分工上面再仔細啲？譬如band management 有啲人直頭有得讀copyright 嘅，淨係呢度有絕對有啦，呢度其實好分得好多其實。同埋會唔會覺得咁樣對你嚟講 favourable 啲咁樣做事嘅方法？我覺得對一個 artist 係一個比較健康啲嘅一個 environment，hard work 但係健康嘅係咁咯，係。咁同你之前，譬如你都喺香港 run 嗰隊 instrumental 嘅，嗰陣都係你自己經營啦，兩個即係唔會有咩咁多 project manager。冇，嗰啲都係 indie 嘅啫，係啊。係啦 indie 啊，會唔會覺得反而英國個比較多啲 support 啊？即係做音樂以外嘅事情，因為你一張碟或者你做一個會係佢多好多唔同嘅部門嘅人啦，即係譬如 marketing 嘅人啦，booking agency 啊。manager 啊，咁但係好多樣嘢都係一個支出嚟嘅，即係有呢啲人，佢哋要幫你，有拍片嘅人啊，做 content 嘅人啊，咁每一樣嘢你都係逐樣計嘅啫嘛，你咪錢嚟嘅啫，係咁你可以 independently 咁自己做晒，咁但係你未必有時間做晒咁多嘢，係啊，咁就變咗有需要就可以就俾錢啦，課金咯，係啊，課金做。但係你自己而家係冇簽任何嘅冇，我自己 personal 冇嘅，係啊， Okay. 即係我自己隊 band 係冇嘅。係你而家隊 band 叫咩名啊？喺度都一樣 NTBM 全名叫 Not To Be Missed。 Not To Be Missed 係咁就係咁啊。咁個 line up 咧，我哋就主要嘅樂手就有我自己啦，吉他手，有 bass 手，有鼓手，之後有兩支 horn，一支係 trumpet 同埋一支係 saxophone。你話你依家籌備緊隻碟啊，咁啊同我哋講下喂，你隻碟嘅 timeline 啊，或者有咩 concept 啊，同我哋聽眾啊、觀眾分享下。今年我哋出嘅 album 就會係主要個 theme 咧係一個比較電影系列，即係 cinematic 嘅一個 style 嘅一個 theme。係咪會比較似你嘅意思係比較似電影入邊嘅配樂啊，定還是你針對某啲電影嘅氛圍去做？係針對某啲嘅，其實我自己我好中意王家衛嘅。哦，我都好中意啊！係你都好中意啊！個人都中意，即係我覺得講出嚟都有覺得有啲 cheesy 嘅呢樣嘢。唔 cheesy 啊！你但我自己真係好中意王家衛嘅，係啊。你有冇最中意邊套王家衛？我中意《Chungking Express》嘅。我《Chungking Express》正啊，係啊，因為我係好中意佢係即係離題就講少少，我係好中意佢嘅即係佢嗰種好 low，即係好 low profile，即係好 cheap 嘅。即係做出嚟，但係成件事有 work 嗰種感覺，即係好 DIY 嗰種感覺，我係十分之喜歡。即係然後佢做到出嚟
係一嚿嘢，即係佢有自己嘅 style。但係佢亦都唔係話用晒所有好勁嘅一啲器材做，佢係因為佢拍攝手法上有佢自己嘅 style，所以先出現到咁樣嘅效果嘅一種 technique 或者係咯，或者一種視覺啦，靠佢自己一個 mood 啊，一個 mood 係，所以我係好中意嘅，係啊。咁呢隻碟裡面有冇話邊隻歌？其實我就係我直頭係有個叫做Chongqing Love Story， 直頭係用咗呢個名喺個首歌度。咁未出嘅呢首歌係，但係只要係其中一首歌入邊，我直頭係根本就係我就係想成為王家衛。正啲，我好有興趣，我去睇下。首先我自己都好中意王家衛電影啦。雖然我留意嗰啲位可能同你唔同，即係我成日都記住佢買炸魚薯條嗰啲幕啊，嗰啲對白上，但我明你講咩就係嗰個氛圍上係哇好有 mood 嘅喎，好有 feel 即係佢溝得嚟，但係又唔係完全溝晒，但係又係我唔識講。總之佢係有一種佢自己嘅 mood 喺度。唔識講啱唔啱？王家衛嗰啲戲好難利用嘅句説話。總之就係出嚟，我老實講。總之就係即係總之你會拍到一啲嘢，或者你總之用一啲嘢就係去形容王家衛根本就係一個電影嘅代名詞。對我嚟講，即係你好難會講究竟王家衛係咩類型嘅戲？佢又唔係驚嚇戲，佢又唔係合家歡，佢又唔係嗰啲叫咩荷里活電影。佢就係咁即係咩啊？即係王家衛嘅電影咯。王家衛自己本身一個 style 啦，即係根本就係一樣嘢佢，所以係啊，好有趣呢樣嘢係我所以好 obsessed with 呢樣嘢。就擺咗一啲嘢去，即係佢嘅電影 inspire 咗你呢個碟啦，有少少。係冇錯係。仲有冇邊幾隻歌係除咗王家衛咧？有冇其他有 reference 或者係 inspired by a certain movie 嘅 film 咁樣？冇，其實香港電影咯，我覺得係為主，因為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香港夜晚嘅景色嘅一啲街景嘅一啲嘢嘅，因為我之前成日都即係我工作嘅原因都成日都會出入喺晚間出入出沒啦，係啊，咁就我成日都我覺得係呢一個咁樣嘅環境令到我覺得好有歸屬感，好親切，係啊。就係一個夜晚黑嘅香港景色。咁我想問下你啦，即係傾咗好多啦，我哋都差唔多都知道晒你受咩 influence 啊，邊度開始玩 band 啊，成啊。我想話你咧 ，throughout 成個 journey 啊，我哋嚟個小總結先啦，叫做。好啊。你覺得你由香港到去英國作為一個職業嘅樂手，你覺得你最大嘅 challenge 嘅位置喺邊度咁耐？可以講幾個？文化啦，第一件事我覺得係文化，第二件事係倫敦好大啦，英國好大啦 ，compare to 香港，距離上啦一個即係 travelling， 我覺得係一個 challenging 嚟嘅。咁即係我講呢樣嘢係 compare to 香港，就唔係呢度所有人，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出世已經喺度。佢唔覺得呢樣嘢係一件事，對我嚟講係一件事。travelling 文化，我覺得係呢兩。但係你英國頭先講咗就係呢啲啦，travelling。我覺得個分別咯，係即係文化上，即係好多嘢你就要重新學習過，就係你要了解人哋嘅文化啦，即係唔係了解人哋係，因為你其實倫敦係一個十分之 diverse 嘅地方。diverse 就係你好多唔同 background 嘅人。即係我哋有我哋自己 Chinese people， 有 Asian people， 有印度人，有好多唔同嘅佢哋唔同嘅 background， 佢哋唔同嘅 culture。咁你要了解啦，然後你要去知道佢哋係咩人，然後你哋要去 respect 佢哋啦。即係唔係話所有嘢你都可以同佢哋好似可以笑話咁講啦。即係我覺得呢啲嘢係基本。即係變成一個基本咯。個 awareness 好緊要。個 awareness 要好緊要啦，係啊。預備你要學，即係要彈嘅嘢，要表演嘅嘢啊。場合着衫整齊啊。即係基本嘢啦，係。明白。咁如果有一個香港嘅音樂人或一個人想嚟倫敦
喂，我好想喺度做樂手喎，好想去做 musicians。嚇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咩可以，即係咩有咩 advice 咧？即係唔係老屎忽嗰只啦，即係純粹係覺得喂有啲咩可能咁樣做會容易啲，令到你自己冇得出去啲 jam section，出 jam session 識多啲人咯，了解唔同嘅文化咯。係好緊要啊！呢樣嘢。我覺得係啊，要了解唔同人哋文化都好緊要。respect 好緊要呢樣嘢真係。你有冇花時間？你初頭有冇遇過一啲嚟嘅時候遇到一啲可能撞咗板嘅嘢喺呢個文化同其他人？冇因為你本身都好 aware 到啲嘅。係啊，我本身已經其實咧，我有一樣嘢我唔知道有冇人覺得係咁樣嘅。我就係我覺得嚟咗英國之後，我自己覺得我個人比較 normal 啲。你有冇咁嘅感覺？我 in certain extent 有㗎，in certain extent 有㗎。係嘛？尤其是即係你會覺得香港點講好咧？即係你會覺得唔係唔同，只不過係都冇人 care 你做乜嘢呢度。你 Chinese 啊，周街都 Chinese 㗎啦。你 Indian 周街都 Indian 㗎啦。你彈吉他周街彈吉他㗎啦。即係即係冇人 care 你做乜嘢。你着咩衫都冇人 care 你。即係你可以 be yourself more than 你係自己喺香港 basically。即係可以有啲奇怪嘅咁樣講法係，但係亦都係一個事實嚟嘅。我大約都 resonate 到你講咩，就係可能香港比較上冇咁多接受好唔同嘅擺埋一齊咯。即係我對我嘅感覺嚟講，但係唔係好定唔好，係因為即係喺倫敦本身好多唔同嘅人。有好多唔同 community 嘅人，唔同嘅人，佢可以好放膽做自己做嘅，而唔會有太多嘅好奇怪嘅目光。對我嚟講係一件咁嘅事咧，即係無論你個種族、你嘅外形、你做嘅事業，即係我係咁樣諗。係啊，所以 in a way，我覺得嚟咗之後，我會覺得自己我 feel 到自己 normal 咗嘅個人，係啊，變翻個正常人嘅。係。咁有冇成個心情都好咗？除咗玩音樂之外，都唔係㗎，因為錢都係一個生活壓力嚟。咁倫敦係好貴嘅，倫敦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要帶嘅，點都要講一講係錢係一個問題嚟嘅。係啊，compare 喺香港咁啊，香港係生活上係輕鬆好多嘅。係。如果係咁樣 compare 翻嘅話，呢度食餐 Burger King 都我仲諗 Burger King 啊，都9磅10磅啦，麥當勞都6、7磅啦。但係你介唔介意同我哋講喺倫敦做職業樂手嗰個，即係嗰個財政嘅壓力或者收入上，其實會唔會都係難嘅 ？Even 你係多 show，其實因為多 show 未必多錢啊嘛。有時啲 show 你可能啲錢好少，但係你都要接。係啊。咁有時你都冇辦法，你可能一個月你得3場 show，咁然後突然間有一場 show，喂，我得閒喎，但係得50磅，你做唔做？照做啦，冇錢啊嘛。係，所以就好重要啦。呢個問題就係一個財政壓力咯。係啊。但係你有冇話識邊啲音樂人？其實反而喂，要去到邊一個嘅，唔好話咩級數啦，係要點樣先能夠容易啲去令到自己做一個樂手冇咁大財政壓力㗎？你身邊有冇啲 friend 係比較做到呢樣嘢？打兼職咯。啲兼職係，即係翻份 part time 會好啲嚟。係啊，即係你有份 day job，始終都有份叫做財政安穩。咁然後其他時間你咪可以做音樂咯。但係就唔係我哋所想象中話，只要你幫邊啲人彈到，亦都係啦。當然呢個你要有 connection 啦，有一部分嘅即係幸運啦、luck 啦。你可能會依賴咗太多個 artist 啦。因為譬如 Ed Sheeran cool，我而家同 Ed Sheeran tour，賺好多錢，周圍去，每日都有 show。咁但係個問題係佢病咗或者佢死咗，咁啊大鑊啦。係啦，咁即係其實你擺你自己條命喺人哋手上咁樣。啱㗎。但係當然係好事嚟嘅，因為大聲多錢多 show 係咪先？即係 same things 係啊，同香港一樣。你有冇覺得營運音樂，即係話你作為一個音樂人啊，
其實你會唔會覺得呢邊或者你自己 mindset 入面咁咧？其實做音樂其實都要有 business mindset 嘅有少少，一定要，一定要有係咪？係啊，會幫到你行得更。絕對會，絕對要。好多樂手係冇呢樣嘢嘅話就會搞唔掂。咁你自己而家會有啲咩幫你自己可以容易啲達到我覺得一個你要有一個最少你基本要有一個好好嘅organisation，即係 organize 你自己所有嘅嘢啦。寫 invoice 俾人啦，基本嘢啦。係點樣去報稅啦？嗯。點樣去慳錢啦？係即係你要好 determine 去所有你嘅生活嘅嘢啦，即係小事，我覺得係啊。每一個小事都要做好，令到幫到你音樂呢個大嘅事係咪？係啊，我覺得係 personal 咯，一個即係你成個人你點樣 organize 成件事，點樣去 aside of 音樂呢件事 execution creativity 之外，所有嘅細嘢你點樣去做得好，幫到你成件事。好啊，我今日好多謝 T.Jo 嚟同我哋傾偈啦，知道好多多謝晒，倫敦嘅音樂嘅好有趣呢個 talk，好有趣，非常有趣。由一啲好 creativity，一啲好音樂性嘅嘢講到好現實，搭車俾錢點樣去維持一個作為職業樂手嘅生活。所以今日好多謝 T.Jo 接受我哋。多謝晒，希望大家聽到最尾啦。同埋follow T.Jo 嘅 band 啦，係啦。Instagram 啦，有興趣就我哋如果喺倫敦想睇 show 嘅話，就一定擺我哋邊度 key 翻上去先。唔知啊，指咗先啦，係你指咗先啦，係好。